好，大家好，今日同大家行下呢一個咧啟德嘅海濱長廊啊，好似有個美食園區嘅添啊。咁啊，佢嗰個入口咧，其實就喺呢一個啟德體育館嗰度啊，跟住咧就直行落去，有條樓梯落嘅。咁我哋而家一齊行過去啊。今日就天氣幾好啊，好熱啊！今日咧就係禮拜三啊，我啊特登揀閒日嚟嘅，因為上一次嚟過咧就禮拜日嚟嘅就哇超多人，唔知點解咁多人嘅啊。咁啊，依家呢度咧，我哋一直行，慢慢行過去。好。咁大家見到咧，而家行到去呢個篤篤嗰度咧，就有個扶手梯落去嘅。咁我哋咧第一站咧就去睇睇佢嗰個美食海灣啊！好多朋友仔咧都唔知道喺邊度嘅，嗰啲指示咧啊，可能未必咁清晰啊，因為咧佢係直情要行咗入去嗰個體育館嗰度先，跟住先至落去嘅。啊，咁啊，扶手梯駁扶手梯，哇！見到呢度咧就有個海濱長廊啊，大家唔好以為去咗西環嗰個海濱長廊啊，啊呢度係啟德，佢呢個長廊聽講話咧都好駁到好長嘅。啊！我就咁樣睇咧，嗱，由呢度已經係其實係土瓜灣嚟噶啦，已經。啊，好，哇！今日同假期咧真係爭得遠。哦，呢度咧就係咧嗰啲攤檔啦，唔知係咪太過早咧？依家嗱，而家咧就係中午12點到，就全部未開嘅。啊，全部圍晒板嘅，啊，咁啊有手工啤啦，有鐵板燒，跟住有呢個漢堡包，即係嗰次禮拜日嚟咧，啊就全部開晒嘅，都有人喺度排隊買嘅都。可能今日真係平時閒日啊，可能唔開喎。不過又奇怪喎，如果佢淨係做禮拜六、禮拜日或者公眾假期咁樣，咁佢嗰啲點樣交租啊？真係，因為我就咁樣嗰次嚟睇咧，唔係檔都有生意喎，係嗰啲咩串燒啊，嗰啲先至多啲人幫襯喎。啊嗱，呢度咧啊就係嗰個海濱長廊嗰個起點啊，當佢係喺個體育館度落嚟。嗱，呢個就係嗰個體育館啦。好，咁我哋行下嗰個海濱長廊啦。哇，呢個長廊真係好靚啊！就眼睇真係以為去咗西環嗰個啊西環碼頭嗰個長廊。嗱，我當佢係呢個起點啦。其實呢度係個土瓜灣嚟噶啦。嗱，呢度已經係土瓜灣啦。啊，咁一直如果我咁樣行過去，哇！你見到有一條大直路，真係好長喎，唔知行去邊度嚟喎。嗱，呢邊咧望過去咧，呢邊咧啊就係九龍灣嚟嘅。咁我而家咁樣啊實地視察一下咧，喺度行，睇下行去邊度嘅。哇！真係好似機場跑道咁樣喎，長度真係啊！嗱，嗰度有啲新樓啊，嗰度真係唔知邊喎，真係要行去睇下先知啊。平時呢度咧就少人好多啦。上次禮拜日嚟咧，哇！呢度都坐晒人嘅啊！啲人咧喺嗰度頭先嗰啲攤檔嗰度咧買咗啲嘢食咧，跟住就坐喺度食噶啦。
都5日都好寧靜啊。其實呢度都係一個真係你當係半運動啦，可以喺度行下跑下咁樣多一個平時放假多一個節目啦，可以喺度因為而家放假咧，講真啦，你唔係返大陸，你都唔知去邊一來咧，你大陸嗰度咧你淨係搭車來回嗰度咧，嗰度都搞你2粒鐘。你跟住上去飲飲食食行下咁樣咁1日㗎啦。咁你其實你想去食2餐飯，飲2杯嘢咁樣已經有一個節目，唔使咁傷腦筋喺度諗點樣安排咧。嗱，我而家喺度一直咁樣行唔知要行幾耐行到尾同埋咧都唔知行到去邊嘅呢度我估計就應該都係九龍灣海皮嗰度嗱，呢一度咧見唔見到紅色嗰陣嗰個係 Mega Box 嚟嘅九龍灣。咁呢度咧搬翻出嚟咧，呢度應該係九龍灣嗰個海皮嚟嘅。哇！呢度真係成條跑道好似我自己行晒咁。都幾舒服嘅，有啲風吹過嚟不過今日就太陽都猛猛地嘅。如果秋天到行咧呢度就真係舒服呢度嗱，影下個海邊俾大家睇下。見唔見到啊？呢啲雀仔嗰啲係咪咩？嗰啲白鷺嗰啲叫。好，咁一直咁樣行。呢一橛咧，我上次都冇行過嘅。我上次好似行咗少少嘅啫。所以我都唔知道前邊到底係啲咩嚟嘅。哇！呢條長廊攞嚟跑步真係唔錯真係。佢全部一條大直路，你唔使轉彎嘅。嗱，佢下邊呢度咧。有啲梯級嗰啲咧，其實係俾人坐喺度嘅，睇下海景啊。嗱，見到有啲人喺度真係跑步啦喺度。呢一度多個好去處咧。即係以前咧，你話如果行海皮咧，嗱，你香港嗰邊咧就係灣仔金紫荊廣場嗰度海皮咧，可以扮到去西環嘅。咁九龍咧，以前咧，如果行咧，就係行呢個尖東海旁嗰度，就可以去到紅磡嘅。咁而家呢度咧，又有條新嘅海皮啦，海濱長廊但係呢度唔知會唔會扮到去觀塘嗰度嘅咧？可能會喎，如果駁到佢嘅話。其實應該係嗱，你順住落去啊嘛。嗱，你而家呢度啟德啦，跟住咧呢度係九龍灣，九龍灣再過咧就你呢個牛頭角，跟住其實已經係觀塘噶啦。可能得噶喎，真係。好，咁一於行過去睇睇先。哇！真係沿途我俾個360度景你哋睇暫時嚟講真係四野無人行一行有行一行好處但係咧禮拜6日咧就唔係咁嘅景況噶啦，多人好多噶。我都冇諗過禮拜6日咧會咁多人嘅。嗱，呢度咧就有個洗手間男廁女廁大家咧如果真係急咧行到一半咧，呢度都有地方解決。啲標誌都幾清晰啦。嗱，左邊呢個咧倒轉三角就男廁啦，呢個右邊呢個咧就女廁。而家有啲廁所咧，嗰啲標誌咧好唔清晰嘅。
其實你睇一大輪咧，你都唔知佢係男廁定女廁嘅。有陣時你急起上嚟咧，你仲有埋喺度慢慢分析、慢慢思考咧，所以真係嘥時間嘅。呢度就好啦，呢度清晰好多。係啊，有陣時你急起上嚟啊，真係賴咗你都未搞得清佢係男廁定女廁。嗱，呢度咧我就一直咁樣行。咦？但係前邊係咪好似封咗咧？嗰度前邊係咪封咗咧？嗰度嗱，zoom近啲俾大家睇睇啦。我見到前邊好似有個嗰啲 block 咁樣啊。好，唔緊要，我喺呢度行咧，睇下喺呢度行上去嗱。我見到有人喺度跑，呢度行上去睇下得唔得？可能另外一橛。呢度另外一邊嚟嘅呢度。嗱，呢度咧可以行人，可以踩單車啊，人車共融啊！呢度真係。哇！呢個碼頭咧，嗰啲等船碼頭嚟嘅，應該全部泊晒嗰啲駁船嗰啲。哇！好靚啊！呢個環境真係。哇！如果住喺啟德嗰邊啦，即係嗰啲九龍城啊、九龍灣啊嗰啲朋友仔啊，夜晚食完飯真係可以走落嚟散下步啊！真係呢度唔錯啊！因為以前咧，你九龍咧真係唔係咁多啊！你嗰啲海濱長廊嗰啲，係頭先講我所知啊，係頭先講嗰兩度咯。尖沙咀啦，同埋呢個觀塘啦，官賓啊，尖沙咀尖賓，依家又多一個地方選擇啦。咦？前邊嗰度係咪未開放咧？我見呢度都卜咗喎，呢度都卜咗，有冇路行咧？行去睇下先。可能有啊，佢係啱啱嗰個位卜，你呢度仲可以通得到嘅，前邊呢一度。好，再去睇下先。呢度唔知起乜嘢啊？唔知咧，可能又係起嗰啲豪宅嗰啲啦。睇個款都似啊，唔會零零舍舍呢度豪宅前邊海景位起個居屋啩，起個公屋啊，多數豪宅噶啦。不過呢度嗰啲尺價都唔少嘢，真係對正個海。真係好似係喎，卜咗喎，呢度行唔到去嘅，行唔到去嘅呢度。呢度入到去又係行唔到嘅，又係卜埋喎。咁即係呢度要打道回府咯，呢度係咪啊？呢度全部都呢度未開放啊，全部地盤。我估咧呢條長廊咧，第日整好咧，應該係同呢個官賓啊嗰度咧連接嘅。咁即係由啟德可以跑到去觀塘。咁冇辦法啦，暫時行住呢一橛先啦，唯有咁我哋依家咧就沿路行翻去啦。嗱，見唔見到嗰個啟德體育館啊？其實就呢一橛就好短啊！我而家行過嚟其實成段路程咁，我頭先都唔係話行得快啊，10零分鐘到行到過嚟啦已經。哇！不過就真係幾舒服啊，喺呢度行咁樣。
佢最好係喺個海邊嗰度啊，有啲海風吹下咁樣。好嗱，呢一橛咧又係俾人喺度坐喺度休息啊、休憩啊咁樣嘅。嗱，見到有人坐喺度都喺度 hea 緊啦。我哋而家咧就沿路行翻去。今日我諗差唔多有25、26度到啦。呢度氣溫都有少少出汗嘅。而家行到，不過整體嚟講都 OK 嘅。因為都有啲海風咁樣吹過嚟。哇！呢度真係好近土瓜灣啊！呢度直情咁樣行過去啊，係啦。哇！今日真係少人好多啦。其實平時咧，我都係主要都係行尖沙咀啊，行到去紅磡咁樣。其實來回咁樣行咧，喺尖沙咀行去紅磡咧，嗰個運動量都夠㗎啦。有平路有斜路，即係咧你行去喺尖沙咀行到尾咧，上紅磡嗰橛咧，係咪嗰度有條斜路，有嗰啲有條嗰啲即係類似天橋嗰啲咧，斜斜地咁樣暗斜咁樣炒上去嘅。不過好短嘅啫嗰度。而家呢一度咧就全部都係平路嚟嘅。呢度就易行好多咯。真係其實幾啱啊！你夜晚食完飯咧，走過嚟咁樣散下步咁樣。我諗夜晚仲靚啊！搵日夜晚咧，同大家再行多轉啊！我嗰次夜晚行咧，你睇到個體育館啊有啲燈嘅，同埋咧體育館入邊嗰度咧，佢嗰度嗰啲樹嗰啲咧，有啲咁嘅閃燈掛住，好靚啊！嗰啲好似紫紫地色嗰啲閃燈咧，掛住喺啲樹嗰度，好似東京咁啊整到。哇！如果你話真係唔係咁熱，唔係咁曬咧，買啲嘢，可唔可以漢堡包啊咁樣坐喺度食咧，真係都幾舒服。不過而家就曬得滯啦。夜晚啊或者可以嘅，夜晚冇咁熱咧就 OK 嘅。呢度望過去對面嗰度咧，應該係紅磡嚟啦。掃翻過嚟呢個土瓜灣。哇！即係以前個機場真係好大嘅。其實個機場咧97年都拆咗幾多年啊？拆咗27年啦，都20幾年啦。依家咧都未叫做正式發展晒。即係當中咧唔知可能有啲唔知咩問題啦。做佢20幾年啦，應該乜都起好晒啦。但係可能牽涉到好多嗰啲規劃啊嗰啲問題咧。咁依家咧其實咧佢仲未係完全發展到嘅。你見嗱呢啲都圍晒板，都仲係喺度起緊。體育館啱啱先至開幕啫嘛。3月1號啊嘛，係嘛？未夠1個月。嗱，見到有隻唔知係咪叫白鷺啊？有朋友仔知啊，留個言俾我啊。好，我哋再直行呢度。
哇！如果夏天嚟行啊，真係要戴定頂帽，孭住把嗰啲風扇啊，可能真係要打大赤肋先至行得啊！因為呢度咧完全冇瓦遮頭，好晒噶。如果夏天呢度咧呢個大廈呢個屋苑，唔知係咪長龍灣嘅呢度？前邊呢一度就放大啲咧，呢幾笪好似係奧運峰啦。呢等啊應該係長龍灣啦，唔知有冇講錯啊？係啊，係長龍灣嗰度，我認得下邊嗰度。哇！真係冇人喎，係間唔中咧，有一兩個跑友喺身邊經過，真係好靜喎，真係平時閒日。呢度咧，因為佢啟德咧，佢有近住 ASI 嘅，佢 ASI 如果行過嚟10分鐘到，都可以，譬如話買包幾件三文治咁樣走過嚟呢度食嘅，坐喺度不過就夏天就真係熱得滯啦呢度。嗱，好快咧又翻到去差唔多呢個起點呢一度啦。嗱，其實來回行咧，我咁樣行我都係行咗，暫時行咗廿零分鐘，即係正常步速啦，20零分鐘。有個跑友經過啦又，呢度又有個跑友啊！哇，好靚啊！呢個體育館真係唔知第一場足球比賽咧會係邊隊對邊隊咧？我覺得咧就一定要有外隊嚟咧，先至喺呢個場嗰度打嘅。如果唔係你5萬張飛你淨係港超咧賣唔賣到咁多飛咧？今年唔知有咩外隊嚟啊！今年哇，你話如果係利物浦嚟咧就正啦。利物浦嚟我買飛睇啊！如果喺呢個場嗰度。如果你話而家最有號召力其實都嚟嚟去去都係嗰幾隊啦，巴塞、皇馬利物浦嗰啲咧，你曼聯都跌咗鑊啦，曼聯、曼城都跌咗鑊。哇！我未入過去睇啊，不過咧幻想到咧都應該好壯觀啊入邊，5萬幾人喎！我哋嗰陣時大球場都係坐4萬零人。嗱，仲未開喎呢度嗰啲攤檔，咁我諗咧，佢應該都可能咧，淨係開呢一個假期啦。我諗佢點樣交租啊？即係平時唔使交租，淨係交禮拜六、禮拜日嗱，前邊都有啲攤檔嘅其實前邊有幾檔嘅都咁咧。但係咧，如果立下眼睇咧，咦，好似有一檔開咗，其他全部都落晒鏈嘅喎。呢一檔我諗都係賣飲品啊嘛，呢檔
有個人喺度傾偈，又唔知係幫襯喎，係咪等緊落咗 order 等緊啊？哦，呢度啊賣啤酒嘅，原來手工啤啦。嗱，其他呢啲全部閂晒，全部未開喎，真係。誒，呢檔又係賣呢個啤酒。哇，原來啊淨係做假期啊呢度。嗱，呢度咧其實已經係去到尾噶啦。咁呢度出去就應該係土瓜灣嚟噶啦。嗱，咁啊成段暫時嘅開放咗嘅啟德海濱長廊咧，就行晒噶啦。觀塘啊叫觀濱啦，咁你呢度叫咩啊？啟德海濱啟濱啊，係啦，成段啟濱咧都要行晒噶啦。咁就而家咧就去翻呢一個起點啦，又回到最初的起點。咁啊喺呢度又上翻體育館啦。哦，呢度個起點呢度都有廁所嘅，即係可能方便啲朋友仔，解決咗你先至行呢段路啦。好嗱，咁我哋喺翻呢一度啦，而家你要上翻去就體育館啦。咁呢條片咧就同大家睇到呢度為止，下條片再見啦。如果你哋各位朋友仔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咁請俾個 like 啦，同埋 share 開去啦。好，下條片見，拜拜。